時候咧都係低潮啦，我就抌低晒香港啲嘢。講下我哋兩個究竟係點樣識啦。我係珊珊，我係 Sara。認識我哋嘅人咧，覺得應該我哋係大纜都扯唔上嘅。係咩？原來我哋裏面有好多共通點，都好麻甩下。咁我哋喺2019年嗰時候認識嘅，演嗰個叫《波音情人》嘅一個舞台劇，係飾演空姐嘅。跟住咧，佢就話其實我之前咧就有幫你嗰個 job 咧，佢影咗一個旅遊雜誌，佢係扮一隻狗啊！佢嗰隻狗投胎轉世翻嚟報恩啊！主人嗰啲，哇，喊得我問啲導演點啊，係咪好正啊？麻麻地啦，哇，點解啊？晒喎，正喎！唔係啊，佢有少少麻甩啊！我點解啊？海邊係啊，海邊啊，佢跌咗隻 con 落咗海嗰度，跟住咧佢哇做嘢呢度我唔理啦，即刻咧就叉翻落去攞翻隻 con 出嚟帶翻上去，跟住繼續都話嚟啦，我哋繼續跑啦咁樣喎。跟住嗰啲導演都嚇到我，你講翻俾我聽，好似係有件咁嘅事咯。話唔得，我冇問題，點，哦得，乜都得嘅。我靈魂應該係男人嚟嘅，佢學係女人啊，啲音都係咁哦，屌，同埋好 flat 嘅。跟住係啦，就去到2年前。我嗰陣睇到新聞，我見到，佢好似係咪有啲唔開心啊？會唔會啊？我純粹出自關心，但其實嗰陣咧，我都狂風暴雨緊嘅嗰陣，咁啊出咗去食飯，咁我就問你呢排點啊？跟住你話，冇嘢啊，幾好啊！係咩？係啊，咁犀利咩？跟住你話你咧，跟住我唔係幾好啊呢排，所有嘅問題炒埋一碟啦，成晚咧調翻轉，我同你講，我有啲乜嘢嘅問題咁，跟住你就應咗我一句。我好簡單啫呢啲嘢，你記唔記得？好似係咯，因為嗰時候咧，其實都係低潮啦。咁我有朋友去分享咗一本書俾我嘅，真係緣分。嗰個緣分係我嗰個當下好適合睇嗰本書，而俾我沉澱咗2年啦。工作同埋錢，即係唔係我人生之中最重要嘅。喺我由細到大最重要就係我覺得點樣去探索自己、認識自己、了解自己，同埋了解呢個世界嘅運作。以前我都會仲好多嘢諗嘅，就係咁話咁樣做啱唔啱咧？咁樣做應唔應該咧？咁我真係唔中意啊嘛，唔好直接講咯。我係咁樣嘅，但係呢一種行為咧，人哋覺得你唔識撈咯，你好難生存咯。但係我又想再繼續堅持啊！我應該打交咯，總之就係咁。係啦，你就會想揾出口噶啦。呢本書咧，佢講咗一晚，跟住我第2日我就即刻嗱衝咗去買，跟住嗰陣我就做咗我人生一個好大嘅決定，我就抌低晒香港啲嘢走咗。係咯，好驚打嚟，跟住講，喂，好驚啊！我而家翻大陸啊，決定咗翻大陸啊咁啊！我話吓，我本身諗住去關心下睇下佢點嘅時候，佢竟然俾咗個出口我。姑勿論嗰個選擇係對與錯啦，但因為我哋未介紹本書咧，唔係好知道點樣講俾大家聽裡面啲嘢。但係如果你繼續睇落去我哋嘅 channel，你會知多好多嘅。冇見2年，大家經歷咗好多嘢啦，之後再見翻面就哇好多嘢講。即係我覺得係透過我哋2個嘅談話係可以啟發到人嘅。你嗰陣咁樣1晚都可以幫咗我咯，點解你唔將呢啲嘢講出嚟啫？即係而家多咗好多人會想認識自己啊，或者一個移民嘅呢個世界會點啊？要尋求翻裡面嘅真正嘅寧靜同平安。多啲人去知道呢樣嘢嘅時候，又感染到，咁呢啲嘢又可以回饋翻俾我哋，咁又可以進化，再俾翻你哋一個循環咯。我同你好似都係話，如果呢一世人可以再體驗多啲嘢，可以用任何途徑去體驗更多就好啦。咁可唔可以吸引到一班人同我哋一齊有呢個信念，可以發大去玩到？即係個遊戲場可以大啲。不如我哋有個平台啊，有個 channel 啊，共同成長啊。其實我哋當初都可以互相扶持，希望我哋有機會扶持到你，或者你哋而家好好嘅都可以扶持下我哋。我哋互相共同有呢個理念喺呢一度咯。就話啪，我希望就係大家可以進化，即係轉化到你哋周圍嘅嘢，咁我就其實即係轉化到呢個世界咯。所以就玩住世界，感受當下，我哋係咁玩。